嗱，各位街坊，坦洲可以稱得上豪宅嘅地方呢，就係我哋坦洲呢邊個金地四季城啦。門口呢，就係我哋港珠澳嘅直通巴士啦。原價係130蚊嘅，我哋金地嘅業主呢，就60蚊票價就可以啦，1個鐘去到香港啦嚇。我哋依家呢，又嚟睇小區睇睇呢個我哋園林啊同埋房啦點樣嚇。OK， 我哋依家嚟到我哋金地四季城嘅小區園林啦。我哋小區呢，成棟樓係19棟樓嚇，每一棟嘅樓近距呢，都係100米以上嘅。並且呢，我哋每一戶嘅單位呢，都係朝南向嘅，所以一樓都可以睇到個採光啊、陽光啊、通風啊，都係冇問題嘅。我哋依家小區呢，都係自己嘅管理嘅物業管理公司嚇，可以睇到我哋每日都會搞衞生。依家地面呢，一片樹葉都冇嘅嚇。每日呢，我哋同埋物業公司嘅人員呢，都係掃下地板啊，可以保證我哋長期嘅乾淨啊、衞生嗰個方面㗎。所以呢，住喺呢度真係好舒心、好安心。依家我哋去睇睇我哋12900嘅樓係點樣嘅，睇下單位。好啦，各位街坊，依家我哋嚟到我哋10樓嘅樣板房呢度啊，實體樣板房嚇。我哋呢個面積呢係120平方嘅4房嘅朝南嘅單位。呢個全屋呢都係定製嘅。我哋老細話要做好屋呢，全部都要定製，做最好嘅食材、最好嘅材料嚇。我哋呢個面積呢，我哋小區全部都係朝南嘅，2200幾戶啊！依家賣剩低200幾戶啦，全部都係朝南向，冇一戶係朝北嘅。依家我哋可以睇到我哋喺小區嘅園林係睇游泳池嘅嚇，仲有我哋樓近距呢，係整個坦洲呢係最闊落嘅，都係每棟樓呢都係有100幾平方嘅嚇。依家我哋睇睇我哋房間啦，每個房間呢都係通風啊、採光啊都冇問題，都好大嘅嚇。仲有我哋呢個房呢，成高呢都要去到3米嘅。依家做好房呢，就係話成高我哋樓板呢都比其他嘅房呢要多過5公分嘅，99%呢都係做到10公分，我哋做到15公分嘅樓板嚇，質量係絕對冇問題嘅。依家我哋呢度係主人房嚟嘅嚇，可以睇得到每個房間嘅採光啊、通風啊都冇問題。依家賣到好快嘅。以前我哋最高峰嗰時賣到2萬蚊一平方大裝修下，依家呢淨係需要半價嘅價錢噶啦，所以呢首付10萬蚊，馬上可以攞低呢套，月供6000幾蚊返珠海啊、返香港啊、返澳門啊都方便。如果需要資料嘅話，隨時來電嚇。Thank you。